係咪見到我前面棵聖誕樹係咁搖嚟搖去呢？我而家身處呢一個地方呢，好大風，亦都有少少雨，因為呢，今日天氣報道就話英國會打風嘅。咁我而家喺邊呢？我而家就喺 Hull。咁我大老遠走嚟呢度呢，就係嚟同個朋友呢食個生日飯嘅。哇！真係好大風，我要撳住，企都企唔穩啊！咁我印象中呢，Hull 呢邊咧有一間二手嘅 Hi-Fi 鋪咧，都係好出名嘅。喺 eBay 啊，佢都有賣好多好靚嘅二手 Hi-Fi 嘅。咁我而家就去揾一揾先，睇下佢閂咗門未。因為咧，我見到市中心呢度就比較冷清啦，因為又大風又大雨，咁啊同埋有啲工程進行緊啦，有啲路咧俾啲圍板擋住咗，我希望我認得路啦。差唔多下晝5點鐘啦，咁咁嘅天氣，咁嘅時間，應該就除咗放工嘅人之外咧，出嚟行街嘅人就會相當之少啦。咁入到嚟商場呢一度啦，我後邊咧就係呢一間賣啲靚嘅二手 Hi-Fi 嘅產品啦。咁佢除咗喇叭之外啦，仲有前後級啊、唱盤啊都有嘅。嗱，大家睇到呢啲好嘢嚟啊！咁牌子我就唔噏出嚟啦。咁一路向前俾大家望下。咁佢差唔多收門嘅啦，收5點半。咁而家4點幾咁所以佢未熄燈，仲可以影到俾大家睇下嘅。嗱，咁中意音響嘅朋友，又想平少少玩，唔想買新嘢，買啲二手嘢，開咗聲嘅喇叭咁樣，咁可以嚟 Hull 呢度咧行一行啦。咁如果覺得太遠啦呢個地方，唔緊要，大家上 eBay 咧都有佢哋嘅網站喺度介紹嘅。呢個商場咧，我覺得咧就比較有特色嘅，比起喺附近一個大型商場嚟講咧，呢一個場係有佢自己嘅賣點㗎。譬如音響之外啦，仲有一啲鋪頭係賣畫啦，亦都有啲鋪頭係賣手錶啊、飾物咁樣嘅。咁跟住可能你會覺得，咦，呢啲嘢係只係愛嚟儲嘅啫。咁有冇啲可以着到出街嘅嘢咧，或者潮物咧？都有喎。呢度咧。轉過嚟啊，一路轉過嚟呢度咧，後邊都有賣一啲服裝嘅。咁我覺得係佢賣嘅服裝咧，比起你喺一啲商場睇一啲大型連鎖鋪頭入邊咧，係特別啲嘅。啲款式咧係比較少見到嘅。咁喺呢度快閃帶大家望一望呢個商場之後咧，我就差唔多時間要去揾我朋友食呢個晚餐啦。睇下咧佢喺 Hull 呢邊咧有啲咩好介紹俾我啦。今晚食飯嘅餐廳叫做 Mille Sapori， 係一間意大利餐廳嚟嘅。翻譯翻個中文名咧就會係1000種口味咁解啦。嚟到餐廳見到環境好優美，而且意外地咧今晚係包場食飯啦。頭盤方面咧，我就嗌咗個雞肝，嚟到咧已經見到好大塊，食完個頭盤已經飽飽地啦。咁主菜方面，我朋友就嗌咗個魚3重奏，分別有鱈魚、鱸魚同埋鮭魚嘅。而我自己中意食羊嘅，所以嗌咗個羊髀，以為得幾片啦，點知嚟到冧到成座山咁樣啊，好豐富，好正。喺意大利餐廳最後食甜品，當然要試埋佢個 Tiramisu 啦。整體嚟講咧，呢間意大利餐廳係值得推薦嘅。由 Hull 揸車過嚟，只係大概需要半個鐘頭啫。瞓醒第二朝之後咧，我就去咗一個市集同埋一間獲獎嘅餐廳嗰度食晏晝嘅。食完晏晝走嘅時候，仲影到一個黃金畫面添。好啦，睇完片記住 CLFF comment like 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下一條片繼續見，拜拜。